一條病。跟住阿飛左邊咯。好。唔要暈啊條龍，暈咗。暈咗喎，得啦，打得啦。打得，暈多下條龍可以。你直線喎。直線啊！cut 咗㗎啦，冇直線。冇直線。冇咩？冇。咁犀利。拉兵。你喺我度嘅。因為有個啱啱先去拉。而家拉兵先。發生。下二。煙啊！啲軍如果你有抗，你放抗咯。我冇啊。下條冇啊，100秒。我200秒。打炮咧？邊個打炮？我咯，一個咯。跟住我咯。9點。跟住阿希咯。哇！係咪 cut 咗啊？未冇 cut。個兵 cut 咗。聽到聲。呢個應該係呢個綠色啊。紅色。跟住準備準備打炮。準備打炮。有擺鏡。11點冇人。去緊。發生。拉兵。
打炮，啲咁打炮咁嘅人，嗯，空調又拉冰咯。係暈啦。拉冰，打炮，唔係打炮，打炮。哎呀，拉冰啦！要救，喺隔離。你打11，你打11，你打11，思君，你打11。直接攞啦，又化身。仆街質色。唉，又冇辦法射嘅，你同風爺。唔係啊，我要開箱啊，食一次好啲嘅。學我講嘢。望住個質色，但係冇翻滾色技。暈到個頭咧，咁多嘢，暈到啦，暈到啦，暈到啦！嘢 A 搞掂。暈到喎！哎呀，肥肥。咩啊？我想開真空連爆嘛，都要打炮。都要打炮。我諗住我開真空連爆嘛，點不知開唔到啊？依家咪開到唔係咯。神奇啊！我以為自己係神奇。
雞又嚟，我啱啱揸啲想食線衝擊過去，我話死鳩咗。揾張大龍圖鑑好喎，幾龍圖鑑幾格先？有冇同價？冇同價。屌，第一個智慧頭喎，仆街啊！哦，你我仲要練金喎。係收廠。屌，傭兵應該開到嘢。啲炮台仲喺度嘅。今場係邊個食啊？我啊，佢死食啊！嚟啦，小黃毛啊！嚟啦，仲有個進藤光，有隻阿希啊，收咗啦。好，傭兵應該開到嘢嘅。喂，耳環，耳環，好似有靚嘅。屌唔撚要耳環啊！仆街。耳環啊，耳環啊，有耳環。阿有啲咩裝啊？阿飛啊，我拎啊，長袍啊，標妹姐長袍。又係哇智慧肢體喎。到我啊！阿心姐喺咪度啊？